即係嗰啲湯圓係撈埋啲肉同埋冬菇，我完全接受唔到。大家好，我係烏帕立帕，可以叫我做烏帕，係喺香港居住咗10幾年，亦都係一條有大波波嘅美西嘅。我今日就會玩呢個殘酷2選1，係我喺網上揾到嘅，大家都可以睇到題目係我覺得邊一個舉動最邪教，即係佢會俾2個圖片我睇啦，然之後我就揀邊一個最接受唔到嘅。好，睇下先，揀題目應該話揀幾多條題目？16條應該差唔多，不過佢最多淨係可以揀16條嘅。好，睇先，第一題就係番茄醬直接淋喺薯條上邊，同埋炸昆蟲。雖然美西人係中意食昆蟲，不過我唔同佢哋，我係唔中意昆蟲嘅。而我對啲番茄醬淋喺邊係冇乜意見，所以炸昆蟲。然之後中部粽同埋食蝦嗰陣唔剝殼，我就唔知咩係中部粽啦。我一陣會上網 check。至於蝦我知咩嚟嘅，我就唔可以講一樣我完全唔知嘅嘢為即係最接受唔到，所以我都會揀翻食蝦唔剝殼。食蝦唔剝殼都有機會整傷食到㗎，所以千祈唔好咁做。跟住就係食雞嗰陣剝皮同埋麥麥雞。我諗麥麥雞嘅意思係圖片咁啦，即係食麥樂雞係剝皮嘅。不過佢兩題有咩分別？睇先，佢兩個好似冇乜分別喎。食麥樂雞剝皮咧，因為我都未見過有人食麥樂雞係會剝皮嘅。好，全糖嘅珍珠奶茶同埋將啲咖喱撈勻嚟食。關於咖喱，我就唔知大家係點食啦，我就會滗一啖咖喱同埋滗一啖飯嚟食，我唔會撈埋。不過我對呢啲每個人唔同嘅食法就冇乜意見，但係全糖嘅珍珠奶茶，平時啲珍珠奶茶即係街嗰度買嗰啲，就係普通糖都係，我唔知全糖嘅意思係即係普通糖定係即係加晒全部糖。不過全糖應該好甜，所以相比起咖喱，我會揀全糖嘅珍珠奶茶。跟住就係無糖可樂同鹹湯圓，大家唔會睇得咁難咁嘅。無糖可樂就對於我嚟講係完全唔好飲嘅。至於鹹湯圓就睇先，話嗰幅圖係住，即係嗰啲湯圓係撈埋啲肉同埋冬菇，我完全接受唔到。好，夏威夷披薩同埋係芫茜，必須芫茜。好，芋頭放落啲火鍋入邊，同埋將啲皮蛋同豆腐撈勻。我唔中意芋頭多啲。跟住就係榴蓮同茄子，我最中意茄子，因為茄子可以整成炸天婦羅，但係榴蓮唔可以。好，而家入咗8強啦，就芫茜必須芫茜。跟住就芋頭，我唔中意芋頭多啲。昆蟲比全糖嘅咁嘔心，不過希望唔會有樣嘢係即係全糖嘅炸昆蟲，我見到會爆炸應該。跟住呢個就剝皮嘅雞，我唔中意剝皮嘅雞。芋頭更加唔中意芋頭。芫茜一定唔可以有芫茜，決賽芫茜一定係芫茜，絕對唔可能有芫茜。好，個結果出咗啦。我就最接受唔到係芫茜啦，不過對其他人嚟講係排第10嘅。不過我相信都有好多觀眾係中意食芫茜嘅，
所以如果你中意食芫茜嘅話，可以喺留言區講俾我聽你最中意食嘅芫茜菜式係乜。我可能之後會整條片係專貨芫茜嘅產後2選1嘅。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，順便提一提大家，我烏拍老拍每一條長片嘅片尾都會有一個回答上集留言嘅部分，希望大家可以踴躍啲問我問題。希望大家支持同中意我烏拍老拍啦，可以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我 IG 或者 X。我係烏拍老拍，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